你 spot 到我影緊乜嘢冇？你 spot 到冇？係我用廣東話折磨你哋啦。繼續講我中國嘅 trip 啦。蘇東北咧，俾我好深刻嘅印象咧，係佢哋嘅食物力量真係好大嘅，唔係開玩笑嘅，全部都係 exercise。你睇下佢哋嘅酒。之後咧，佢係佢哋嘅包粟咯，包粟咧黏黏咁樣，我唔似我哋馬來西亞咧係脆脆嘅。呢個蓉咯，蓉咧我老豆嘅朋友買翻嚟嘅時候咧就死咗嘅。呢個咧係我去佢哋嘅 night market 嘅時候睇到，影俾你哋睇咯，係喐住噶，好可愛噶。呢個蓉好唔好食？好食嘅，好似雞燉咁樣啫。呢個 spot 到冇？我影乜嘢 spot 到冇？咁啦，喺呢個狗肉館啊，咁你猜下呢個係咪狗肉？我隔籬都有養狗仔噶，點食哦？呢個係臘腸啫，雪糕又好平哦，1蚊一支，買5支啊送1支。東北好凍啊嘛，所以好多 berries 啊，我成日食 berries 啊，食到賴屎啊！講呢個 yogurt 真係好食啊，我真係好中意。OK 啦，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俾你哋知更多嘢啦，嚟到打棘咗啦，拜拜。